又乜東東啊？唔知乜東東啊？又有飛機啦！哇，咁多飛機啊！嗰個就係嗰個節啦，櫻花個乜鬼啊花？完啦，應該個咩花嗰個林花。紫荊花係嘛？似唔似啊？咩花節啊嘛？散咗啲花，仙女散花啊！花落啊！花開花落，何時了？往事知多少？小樓今日又東風，溫執其中。問君能有幾多愁？不似一江春水向東流。蝴蝶又有飛機，咁多飛機嘅喎，三啊！咁10分鐘啦。LOVE 完啦，應該收頭。最靚係散啊，仙女散花。1288架路途人機啊！慢慢落返去啦。慢慢落返去啦。有綠色、紅色。
收㗎啦，慢慢落翻去啦。啲頭先上咗嚟啊嘛，飛機嘛，都飛咗上嚟，佢落翻去得㗎，係咪？咁所以要慢慢落翻去咯。其實佢哋收工嘅方法其實都好。唔能夠一次過走晒㗎嘛，係咪？咁要慢落翻去佢哋唔係㗎嘛。熄咗個燈，然後就跌落去咯。唔得㗎，如果唔係個飛機失蹤啊，撞落地下就死㗎啦。嗱，完啦，慢慢落翻晒去啦。哦，係啊，好熱啊！好，落晒去啦。有免費車啊，屯門市廣場去啊。未消失晒啊，仲有㗎。多謝參觀，多謝欣賞。冇啦，仲有冇啊？後會有期。仲有冇啊？而家咁耐都未。哦，瞓完覺未？好啦，落晒去啦。未落晒去啦，佢就嚟瞓覺啦。好啦，拉時溫啦。我見到咦？佢好有飛機嚟㗎。